肥狗，你做乜唔食嘢啊？你做乜唔食嘢啊？減肥啊？冇嘢食？邊個負責嘢食啊？你哋？係咪你啊？係啊，但唔知點解冇嚟嘅。冇搞錯啊！你係咪叫得多個頭啊？人哋整唔切啊！但係點解係田少有得食嘅？自己帶嚟㗎？但係得你有咗喎！哇，真係喎，得你同 Sophie 有咗喎，成張台。原來你攞晒外賣，我哋外賣㗎。點解佢哋冇嘢食嘅？因為你成台得你兩個食，俾你兩個攞晒啦。我真係唔嚟㗎。係喎，飲汁啫喎。最勁嗰啲咪係嗬。其實係冇食過嘢嘅喎。阿肥田啊，好為我哋設想啊！我哋而家煮咗好多，排親到咗嚟，我哋費事嘥嘢啫㗎。咁啊係。有日日都入。會擺上網啊！喂，你做咩走嚟走去啊？攞嘢啊嘛！哇！呢個新髮型啊，要睇清楚先。幾時剪㗎？上個禮拜已經落。幾多錢啊？65蚊嗰啲啊？梗係啦。哦，OK。咦 ，Ada 有個新球箍喎，好閃喎，唔好意思啊，你做乜阻住晒啊？哇！殺過嚟，殺過嚟！呢個叫阿紅，今日遲到。呢個高佬位5點鐘得閒，又係8點幾先到，記住佢兩個。真係5點鐘又話到8點，啱啱整完架車仲慢，真係。呢個肥嘟嘟嘅食齋嘅，真係少啊！真係。呢個你唔好睇佢肥豬大隻，原來好鬼虧嘅，屌！吹兩嘢又話凍。百雞嘢啦！百雞嘢咯喎！唔想拎埋喺嗰度食啊！